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華仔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喬幫主呢個星期啱啱出嘅新款 HK06 Hero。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盒仔前面寫住呢啲功能，HK 喬幫主啊，後邊有個二維碼，呢個二維碼咧係俾你掃碼去下載呢個 APP 嘅，呢個 APP 係綁定你呢塊手錶嘅，所以咧一定要掃碼下載。好，而家我哋打開佢裏頭睇睇，佢呢個係咩款式？呢個係啱啱攞翻嚟嘅新款。好啦，而家拆好啦，我哋打開嚟睇睇。一開呢個包裝都幾靚噶。一個錶頭，銀色嘅呢個，睇睇有幾條錶帶，一條錶帶，兩條錶帶，加埋一條充電線，一個說明書。說明書呢，佢有中文嘅，呢度一步一步教你點去連接，都好簡單嘅，仲有英文嘅。唔識睇中文嘅睇英文都得。盒仔裏頭呢，就係呢幾樣嘢啦。我哋搣開呢張布條，哇！呢個手錶，大家覺唔覺得有啲眼熟啊？我哋可以睇下佢嘅質感。呢個手錶呢，拎起手係幾重嘅，好似呢塊手錶一樣嘅。真係好靚，銀色嘅，呢個係黑色嘅，不過呢個黑色嘅呢係微穿戴嘅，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呢個。OK，我哋而家開機睇睇，呢個係一個可樂錶面，好靚呢個。喬幫主繁體中文。呢度有個數碼配對，好。我哋而家睇睇佢有咩錶面。錶面呢就得幾款，不過呢，你可以從 APP 裏頭去下載佢嘅其他錶面。好，我哋睇下佢嘅功能，再睇埋佢嘅屏幕嘅流暢度。而家我哋咁樣去旋轉佢，我哋都睇得出呢個屏幕嘅流暢度係幾高嘅。撳兩下，選擇一個清單視圖，應用中心 Watch GPT 心率、運動、睡眠、壓力、電話、音樂、消息通知、支付寶支付、微信支付、錢包，呢啲微信呢啲呢係通知嘅。MFC 名片，呢塊手錶嘅流暢度呢都幾高㗎。呢個係喬幫主第一次出嘅呢個款式。喬幫主嘅做工呢，大家都可以去睇睇嘅，做工係唔錯嘅。因為喬幫主在華強北嚟講呢，都屬於比較出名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戴上呢個錶帶嚟睇睇佢嘅效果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戴上錶帶嘅樣子就係咁樣嘅。而家我哋戴上手去睇睇，顏色呢個顏色呢仲係唔錯嘅。戴上手嘅樣子呢都係幾好睇嘅，因為佢呢個款呢本身佢做得都係唔錯，而且佢呢個錶嘅顏色呢都靚嘅。如果再配埋一條鋼帶嘅話呢，係 OK 嘅。其實台手兩屏，
所以話咧，僑邦主義嘅手錶咧真係性價比都係高嘅，而且呢塊手錶嘅價錢唔貴。呢個手錶價錢唔貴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手錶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。我有個微信㗎，我嘅微信就喺呢度啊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咧，可以添加下我嘅微信。呢個手錶咧可以直接包郵發到香港俾你嘅。呢度係華仔，多謝你嘅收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呢個視頻嘅話咧，可以訂閱一下華仔。如果想了解呢個手錶更多嘅信息嘅話咧，可以微信華仔，華仔會講俾你聽嘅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咧就做一條佢旅遊嘅功能測試俾大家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！祝大家生日健康！